update 翻大家咁多位仔仔嘅最新進展。經歷完巴厘島刻骨銘心嘅6日5夜之後，成功爭取到單獨約會嘅有 Kendrick 同伊寶、Kurt 同 Tyler、Melbourne 同 Stone， 最後梗係仲有大熱跑出嘅票王 Kelvin 同 Jason。翻到嚟香港，代表單獨示愛即將上演。成功喺巴黎 pair up 翻嚟再 dating 呢幾 pair 咧，因為佢哋性格都好出啊，好 strong。伊寶同 Kendrick 咧兩個都好美少年咯，即係兩個都好精緻、好靚，完全係 BL 劇主角咁咯。好想變成一對大家好公認、好靚好想睇嘅 couple 咯。今日 plan 咗一陣間會去買花啦，然之後我哋會去 coffee shop 一齊去試下手沖咖啡呢一個活動咯。我想俾翻佢身為我嘅另一半得到嘅位置啦，唔會覺得自己係活喺人哋背後或者活喺人哋嘅陰影之下咯。好窩心啊！伊寶喺巴厘島講過嘅嘢 ，Kendrick 記得晒啊！同佢一齊嘅時候係好似將自己淹沒咗。即係我 IG 都冇更新，可能3至4年。咁就可能睇下揾唔揾到啲符合到佢性格嘅花語嘅花送俾佢啦。我想問下咧，嗰度嗰種咧，佢係乾花定係？第一扎鮮花嚟嘅。但係佢可以做乾花。哦！但如果佢咁樣點樣摘成一扎？嗰度就係一扎嚟。啊，嗰度第一扎嚟嘅。呢一扎係南非花材啦。因為我見佢呢種色啞啞地，又有啲似我啱啱佢 send 俾我嗰張相，唔係鮮綠色咯。咁花語係乜嘢啊？我 search 下先，我 Google 下先。佢嘅花語係勝利、圓滿、富貴、吉祥。啱啱死揮春啊！你覺得？啱啊！但係佢呢隻色唔係寫揮春喎，佢唔係嗰種好富貴嘅色嚟喎。你咧幾耐冇揀過花俾人啊？對上一次係情人節買花俾我媽，咁佢係我情人嚟㗎嘛。真係買俾情人係幾時啊？哇！十幾年前啦。點解要10幾號上送花俾伊寶啊？因為想俾佢感受一下另一半會對佢做嘅正常會做嘅嘢。即係其實 member 都係經常會選擇送花，因為男仔啊嘛。我有嘅，我認知當中有朋友會咁做嘅，但係我就真係好耐冇做過，有少少忐忑不安。話晒第一次 dating，Kendrick 有花有行程，伊寶你有咩咧？睇嚟你有個新 look 喎。都係陽光男孩夏天 look 係啦，想喺呢個節目入邊可以 show 到我唔同嘅造型出嚟啫，係好極端。唔知點解機嗰邊就全部都讚我短頭髮靚，直嗰邊咧就話長頭髮好睇啲，就睇下其他人嘅反應點。可能 Kendrick 嘅反應我都想睇下係點。問 Kendrick，不如問下觀眾先啦。戴咗條手鏈係佢喺巴黎 Collection 嗰個市集度買俾我嘅。由巴黎翻嚟就 keep 住戴住佢啊？唔係啊，為咗見佢先戴。你睇下佢有冇 send message 俾你？冇喎。咁點約啊？你係咪我 send 俾佢啊？你可以問我喺邊喎？你等我一陣啦，我而家過嚟揾你。餓唔餓啊你？餓啦。你想食咩啊？生蠔啊！你 expect 佢會帶你食咩啊？生蠔。如果冇生蠔，你會點啊？發脾氣，發脾氣。我啊想睇你發脾氣啦。講下切！我繞個遠路，俾佢一個突襲，好驚啊！好緊張啊！你有冇掛住我啊？拉埋佢一邊先。咁尷嘅你個人。好耐冇見。咦，你好似我知啊，好似你收埋嗰啲嘢，我掹佢隻手。好靚啊！多謝多謝，我估唔到原來佢問我顏色係因為佢想買花俾我咯。佢係將緊下一個 date 嘅 level 推高。哦，令到佢諗唔到要出咩招數啦，跟住。因為你話你中意宮崎駿嗰種花嘅色。係，多謝。所以我第一睇到呢個色，即係可能一啲小細節位就會可能會最出到呢一種感覺。
佢唔係好普通嗰種花啦，佢係有翻啲性格嘅花。誒唔緊要，雖然佢喺你隔離，你可以照實講你中唔中意。大頭話唔中意㗎，中意啊 I was walking before I could run. Must have been only farther than sun. 拎花係我可以大膽嘅象徵啦，但係佢又唔會真係會搶 photo 到，會令到我好唔舒服。好多人啊！點解今日咁多人㗎？即係兩個處女座尷尬癌發作啦！我啱啱一個人行嘅時候都已經尷尬癌，我想講，因為呢度影唔到相喎，我哋要揾個位先影到相。你想影啲咩相？可以影啲咩相？想影有你嘅相，有我嘅相。唔想你好似會有一個人嘅感覺。嗰間花鋪都好靚，嗰度都係一個影相嘅好地方。好耐冇玩過即影即有咯，可唔可以揾個人嚟幫我哋影相？好啊，你揾啦。可唔可以督你出嚟？咁我哋自拍啦，不如。你哋喺巴厘島影嗰時唔係咁樣喎，而家做咩自己 day 就咁尷尬？因為太多人啦。你要右邊面，係。咁我要左邊啦。但係佢個底係咪爛咗喎？就係嗰張啦咁。對死我啦！得唔得啊？而家唔知我呢個要等。估唔到喺巴厘島服侍唔多嘅呢一 pair 已經超重甜，唔知嗰啲懶係含蓄嘅仔 dating 又會點聽呢？因為我成日都講笑咁講嘅，你噏得出嘅我都識煮嘅。咁我係傳統型嘅男人嚟㗎嘛，咁我覺得呢樣都幾表達到我自己嘅。煮嘢食最緊要係乜嘢？係咩啊？煮嘢食最緊要係個心。哦，我個心喺一陣間上嚟個男人度。咁啊冬入咗我嚟呢度咯。緊張到食螺絲啊！咩少少啦，我會做佢想我做嘅嘢咯，佢想我做啲咩咪做啲咩，我唔知陣間做啲乜嘢。你又知佢係幽靈派嘅掌門人嚟㗎嘛？你知佢啦，又飄忽型㗎嘛，點知佢啫？佢可能唔中意咧。咁唔係呢個世界上所有人都中意食住家菜㗎嘛？突然間見到啲 poster 唔通係帶我嚟食燒肉放題，燒肉放題同氣炸差唔多啫嘛，我唔知，好假嚟。我估都係跳舞嘅10成9，跳彈床，嚇嚟呢度瞓覺唔通？好緊張啊！突然之間，煩啊！有冇搞咁多嘢啦？呢啲 date 真係好煩，緊張。好驚！突然之間 ，Hello 有冇人喺度啊？好似冇喎。Hello， Hello， 有冇興趣參觀下咧？我諗下先啦。我好緊張啊！我咁靚嘅呢度邊度你屋企啊？你哋見到第一樣嘢係咩？係床。我哋不如試下過嚟嗰邊先啦，好唔好？今日為你準備嘅小驚喜。呢個係咩？啊，氣炸鍋喎！噔噔，哦，係我煮。呢兩味餸都係同我有關係㗎咯。啊，好清楚，我啲做咗功課㗎嘛。我首先要整一個氣炸鍋嘅雞翼，知道佢好似中意食蝦，咁所以諗住都整個蒜蓉牛油煎嘅開邊蝦，我煮嘅。呢個喺我酒吧係我嘅首本名菜嚟嘅，但我唔知你係咪氣炸㗎？梗係啦，你兩個都係氣炸。原住呢個氣炸嘅，呢個就係我自家方式炮製俾你食。啲 surprise 嘅，中意人哋細心嘅，其實我都係，因為通常我都係細心嗰個人嚟嘅。但如果有人對我細心嘅話，我都幾好，我覺得。呢個係鹹水蝦嚟嘅，呢個真係重點。因為我之前去釣蝦係釣淡水蝦，啲味係淡啲嘅；鹹水蝦啲味係鹹啲嘅。呢個唔係番茄嚟嘅咩？係紅椒咯，你係咪唔食㗎？唔係 OK 啊，因為紅椒同埋總之放啲橙色、紅色嘅嘢咧，都好會抗氧化嘅。佢有呢個番茄紅素，蝦有蝦青素，又係抗氧化嘅。總之蛋白質高嘅都好中意。究竟有幾需要蛋白質呢位施主？蛋白質係大隻啲啊嘛，原來人越攞越吸收越需要多蛋白質嘅。點解老咗之後會骨質疏鬆嗰啲咧？原來係同蛋白質啲人越嚟越吸收少有關嘅。我就係頂唔順啊！啲嘢食啊，佢唔喺度嘅話就俾7分，佢喺度就俾9分咯。嗰2分落差就係，仲有2分落差就係佢唔夠我煮得好食咯。頭先有冇諗過點解要煮飯俾你食？冇，我冇諗過你要煮飯。你覺得我係會做咩？教我跳舞咯。我度都係咁講。咁之後咧，又或者食放題嘅。我真係搞唔掂。請問放題有咩好地？我想問。我以為係嗰啲砌積木啊，board game， 我以為你帶我玩 board game。OK。之後佢話有張床喎。面紅。
好緊張啊！突然之間，我哋今日係咪就係嚟呢度食飯嘅？我先話我準備神秘嘅特別環節俾你，玩碟先，可唔可以唔好咁 negative 啊嗰件事？占卜咯，仲有咧，問米啊！我超教唔嚟啦，救命！咦？你做緊乜嘢？感覺到啲靈氣逼人，佢問米婆。喂，我先都叫你唔好估問米㗎啦。咁我叫 Trevor 啦，咁我係澳門嘅占星師啦，最拿手嘅就係阿卡西記錄啦、占星啦、卜卦啦，同埋塔羅嘅。但我想問啊，其實你對於塔羅你係持咩態度？從來都未玩過，我成日都覺得我嘅路係由我自己行出嚟。咁你咧？我本身係某啲方向，我突然之間覺得好 lost，我就會去睇。你咩星座？雙魚座。唔俾你估，因為你一定會估到。我太易估，不如估佢。佢係天秤啊嘛。咁我哋夾唔夾啊？星座上就一個係風，一個係水，唔係最夾咯，唔係最夾咯。畢竟我哋啱啱翻嚟，跟住認識咗，試下睇下嚟緊1個月嘅發展。前面就係一個開始嚟嘅，幾實際下。其實你喺佢身上面都係覺得，呢個人係行唔行得過㗎？冇將我心底嗰啲嘢講出嚟。咁逆位就係仲未揾到答案。你都唔俾答案我，梗係疑問㗎。哦，我而家俾答案你咯。好，我而家俾答案你。嗱，呢個人咧就係揾緊方向啦。咁方向咧，其實呢度有一黑一白，就話有2個方向佢揀緊。哦，係咪即係你有2個男人揀緊啊？2個男人咁大件事？可能2個 option 咯。好天秤座啊！而家。咁除咗佢之外，你仲有邊個？係冇啊冇啊。一個係我，一個係你自己咯。因為我時都覺得你係中意自己多啲嘅。咁我係付出型嚟㗎嘛。咁你叫我突然之間要拿捏嗰個點嘅準則度，我會有啲難，即係可能我100% 付出，原來你話俾我聽你要愛自己，咁即係咁我係要幾多啊？你抽多張，你未過完一啲大嘅創傷咧？呢個係話即係回顧翻自己以前有嘅嘢咯。你有啲咩可以俾到人啊？因為我始終好難再 firm， 真係展開一個關係係真嘅。佢係同我講佢放低咗嘅。我純粹覺得諗嘢諗得多過係我咯。我覺得時間都係可以沖淡，即係話我覺得佢係未有信心再踏出嗰一步，俾多啲信心佢就會踏出㗎啦。我覺得調翻轉，其實可能如果佢主動嘅話，我未必會係咁嘅態度。我其實覺得有時候某程度上係佢呢一種嘅被動嘅性格吸引我，多過佢好主動啦。咁 Nelbon 咧，我覺得佢係 ready 係試嘅。其實調翻轉嘅，你睇得出。Stone 佢講好多嘢，但係其實佢收埋自己係棘嘅。佢哋2個，佢都關心阿 Stone 嘅，不過佢就未真係坐低真心同佢對話咯。呢下係好緊要嘅，對於阿 Stone 嚟講。Nelbon 不嬲都好似係被動啲，咁如果而家有個人咁熱烈對佢，我覺得真係令佢放開咗好多咯。可以，如果講翻 Nelbon。譬如今次都有喺 sharing 度講，佢話又唔知點解以前拍親嘅啲 ex 咧都突然間又好熱烈就哇一下就話要分手啦咁樣。咁而家 Stone 係有少少唔同喎，Stone 又經歷咗咁多離過婚，咁跟住又想真係再重新揾過一個咁同埋 Stone 嘅性格你睇得出佢都幾義無反顧啊！佢對上一個都係咁，即係佢可以含辛茹苦，即係為咗頭家都可以做咁多嘢。咁我覺得話唔定俾 Nelbon 睇到一啲佢從來冇睇過嘅嘢咯。去教堂禱告啦！教堂禱告，我係神父。係，即係如果係一齊或者拍拖嘅時候，你對另一半有冇啲咩特別嘅要求？即係冇啲咩特別嘅底線係不能踐踏你嘅？我覺得我嘅佔有慾都幾強嘅。即係同其他人太親密嘅話，可能會容易搭呷醋或者妒忌嘅。我諗，你有咩底線啊？我唔係好接受到我嘅另一半影一啲太過赤裸嘅相。我當然唔會阻止你做啦，因為嗰件係你本身做緊嘅事，同埋可能都係你中意做嘅事。但係我唔係話唔中意，但係純粹我覺得 at least 要有一個底線，即係唔係話係去到你即係成個私人部位都拎晒出嚟，我都仲要 OK 啊嘛。以前嘅我會好介意你做酒吧，然後跟住我覺得好多引誘啊，好多男人啊，或者好多人喺你身邊 check 咁住。而家真係經歷咗，我覺得
我唔係話我去接受，但係我會相信係嗰個，因為係一個相信你嘅情況，咁我都覺得我係相信你嘅。啊，講咗出嚟啦，好舒服啊！嗱，咁我揀咗佢，咁我點解一直對佢有意思嘅？我第一次見已經揀咗投佢票㗎啦，我唔會特登為咗拍多2集節目就去揀㗎嘛，係咪？咁真係有 feel 嘅。唔通真係起碼去到後尾啲人話俾我知，喂，你條仔咁喎，我唔中意呢件事。嗰時我哋咪影過，我咪想出去咪叫你自拍，然後跟住咧定唔知入去拍嘅時候咧，個個都係咁同你講，叫你除啦，話你除啦，叫你除衫啦。我嗰下係有嘈到㗎，其實我有出聲㗎。我話做咩即佢一定要除嘅咩？佢唔係一定要除㗎，點解佢一定要除衫啫？同埋你其實唔除衫都可以好好咯。反而啲人係咁叫我除衫，我會覺得開心。我覺得係即係啲人係睇得起你，先會咁叫你咁做啫喎。調翻轉啫，你都唔會想見到我喺個酒吧度周圍俾人 flirt 或者我周圍俾人搞啦。酒吧梗係唔得啦，我打交嘅試過曾經。我中意。唔係因為我個人冇咩秘密嘅，我就需要一個秘密嚟作為我嘅秘密。人哋尊重我嘅話，就會唔會問我嗰個秘密咯？因為佢知道嗰個係我嘅秘密啊嘛。就係成日影嗰啲相，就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太赤裸咯，我都覺得，所以咪冇秘密咯。所以我咪需要一個秘密咯，都係有啲關係嘅。我覺得年齡都係一個標籤。譬如我而家某一個年齡，譬如我仲喺度中意打機嘅。我中意做埋啲10幾歲仲做嘅嘢，咁我如果俾人標籤咗我呢個年齡，我咪唔可以再做呢樣嘢咯。真係溝通問題咯，即係等於好似頭先溝通翻就係原來佢嘅諗法係咁樣，同我個諗法係咁樣，講完出嚟唔係要大家改變啲乜嘢咯，但係溝到咪得啦。咁我哋今日呢個愉快嘅 dating， 我又打開大門接你到食完餐飯，再加上神秘小驚喜，再加埋而家呢個床邊的對話，感覺如何？咪一個愉快嘅 dating 咯。我會盡量俾啲信心佢嘅，係咯。點樣俾啊？攬多啲佢。好啦，我哋害羞咁樣攬一下啦。害羞咁喺床度攬。係咯，好似好錯呢件事，諗多咗。攬啊！可以，使唔使錫埋嘅？唔使攬咋。我中意呢首歌，復古啊呢度。即係你中意啲復古嘢嘛？你又知我中意復古嘢嘅。好靚，我哋一陣可唔可以影一張咁嘅相？何寶榮，我哋從頭嚟過好冇？依家咧，我就為你準備咗一個小活動咧，就係手沖咖啡。咁點解你會揀呢個地方去做呢一個活動咧？因為我留意你咯，你喺巴黎嗰陣時都有同我一樣都好中意飲咖啡啦。我知道你中意飲latte啦，你即係一定要加奶嘅。其實我係平時飲開冇加奶比較多。即係定要明，我都冇留意錯嘅，而唔係帶你去食雪糕啊！我又我知你都唔係好甜嘅。你話你冇點樣沖咖啡俾人？飲過你沖嘅咖啡咯。有咩？有啊，喺化妝師嗰陣時。嗰個係 Tyler 沖。哦，係咪嗰個 Tyler 沖嘅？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飲咗 Tyler 杯咖啡，真係 sorry 啦。我會飲啊咁。咁爭啲啊！應該你沖嘅好飲啲。我本身就覺得佢冇話特別好在意我嘅任何嘢嘅，但係原來佢一直都喺度咁細心咁諗緊我講嘅嘢，或者 feel 緊我嘅狀態，都幾 surprise 嘅呢樣嘢。想佢袒露多啲自己嘅內心咯，想知啲佢唔係好願意講嘅嘢咯。我見到佢好多張國榮嘅海報同 CD 喺度。你以前有冇睇張國榮嘅？我好中意聽佢啲歌同唱佢啲歌，同埋我覺得自己性格有啲似。咁不羈？好基。特別喺嗰個年代啦，或者唔係好開明嘅情況下，因為我唔敢想像佢嗰陣時要自己嚟出櫃要幾大嘅勇氣。同時都想提下觀眾，唔好亂幫人出櫃，要得到人哋同意。係啦，唔好因為呢個道德上嘅問題，純粹因為講八卦而幫人出櫃咯。你最中意張國榮邊首歌？而家個感覺比較啱我嘅話，就似係由零開始。
對於你嚟講都係重新嚟過啦。係啊，我唔知佢上一任或者過往嘅經歷係點樣啦，但係我想以我嘅方式俾佢感受一下有另一半係點樣嘅感覺。去到呢個 day 嘅尾聲咧，就俾翻張你哋今日影嘅相嚟。你有冇炒到啊？你好冇？啊，你未望㗎？你望哦，我偷睇下先。 You can always face the long embrace of the setting sun. 呢個都 OK， 呢張都 OK， 呢張都 OK。呢個係好似你20年前嘅樣，係40年前嘅樣。 One last exhale of 我對於佢上次講嗰一句，佢好開心同我一齊去影相，影出嚟嘅相終於唔係得對方一個啊，或者另一半一個人。咁所以我今次打咗職業星就係想今次留得翻低我哋嘅 dating 嘅回憶，作一個留影。美好回憶嘅一個記錄咯。Kendrick 俾我呢個 date， 我會係俾90分。我覺得 well planned 嘅 date 係一段關係係非常之需要嘅，呢個係一個肯定嚟嘅，我覺得。又拖又攬，呢兩 pair 仔仔好似鬥快出鋪咁款。慈姐，睇嚟你好快就可以功成身退了。我年齡根本就唔係一個秘密啦，一上網就查到啦。嗱，我而家53歲，我屬狗嘅。咁，但我唔覺得我自己似53歲，唔係話我個樣添啊，係我覺得我諗嘢嘅方法啦，我講嘢嘅語氣啦，可能我同好多後生嘅一齊相處一齊玩咧，點解呃到人咧？咁呢樣嘢就我都會好保養下自己嘅，可能會食啲 supplement 啦，會去做多啲 treatment 啦。facial 近年做多咗，有時一啲嘅肌可能係會收緊啊、firming 啊，我覺得係喺我呢個年紀真係比較緊要啦。除咗身形我會做 gym， 我揾 PT 去幫我之外，咁可能令自己有少少肌肉線條，着衫好睇啲。另外就係我都會 wellness centre 啦，咁可能睇下有冇治療師俾啲意見我啲坐姿啊，有啲嘢正唔正確啊，唔會壞咗姿勢啊咁樣咯。以上種種啦，好多嘢咧都係為咗個 show 又好，為咗我自己。keep fit keep up 自己都好，係我會做，我會努力嘅嘢。